病情嚴重成點樣呢？你哋知呢個病症係由夫燈烈正在嚟喎。阿爸，我相信一企辛苦入門，沖起下就冇乜事幹㗎嘛。沖起呢啲你哋係舊嘅俗例，攞意頭嘅啫，點能夠話要得嚟做醫病良方咧？又咁冇乜問題嘅。如果你哋喜歡嘅咧，就點知本做下咯。我走啦。我入去睇下張興換咗衫門，叫佢出嚟斟茶俾阿爹。做乜睇啊？佢出唔會出嚟咩？張興乜嘢啊？咪話阿媽話你啦。未得我同意帶佢返家堂，星年立定圖西國，身為首備聲威當係心動，天女就結連王，世事原樹難過往啊，生佛差還換嫁妝，親家門戶不相登，真使我大為失老細偷後座那邊，雖然神親的不錯，我的門不相爭，說話嫁妝懷我，年就對空氣，還有你護危，不及靈書同疏，若有何意可我老爺恭喜㗎嘛，得俾老爺先啱啊嘛，跟住我入嚟。嗱，而家睇老爺恭喜啊！講幾句好自由嘅説話，聽啦。陰下，如果我老爺送咗啲蜜藥，長命到老爺，你飲啦，你飲咗呢杯辛苦茶，病情安無過啦。好啦，今日我見到人哋成家立室，我亦覺得歡樂啊！飲咗佢啦，飲咗佢冇事啦。好嘢，開到啲好嘢啊！當你個頭，一日都係衰啊！你腳頭唔好啦，我早知你病硬嘅，我就唔使你快樂啦。阿媽，阿姐你關咗呢啲嘢事咧，仲話唔關佢嘅事添，另一方門吊客化無物，做到公啲聖神，情關無關樣啊，誰知反知你苦，找得家中難自強啊，應該為人推廣因夫難啊，做強語想越得啦，要打我哋嘅自人之法啊！
留住新常人，開局嘅門有咩外國啊？賣我變大啦，難道就同裝啊？我真正應我嘅，真我都學那個。但係都話，都係呢個病係不治之症。我估我家出力相應得上咧，我個身子有啲力，壓係好冤樣啊！好，我現在有嚟睇你講字，我就唔想你寫，但係你以後要醒醒直直做。如果有半點行差，你就落在家烏都我。嘢嘛，你放心啦。好啦，你入去攞書啦，